啲回憶翻晒嚟。嗰陣時俾英文老師執嗰啲咩 article 啊、tense 啊、part of speech 啊，嗰陣時做數嗰啲咩 differentiation 嗰啲蛇啊、咩 regression 啊，全部彈晒出嚟。我都唔知係噩夢定美夢，不過咧過咁多年再諗翻，咁係一個重溫係對我嚟講係有趣嘅，希望對你都係啦。咁個中文應該就係母語啦。但係啲學生話俾我聽，我寧願考英文都唔考中文，因為中文我都唔知點樣先至可以考到合格，唔咁難啫。你成績考合格啦，但我唔知點解合格喎。攞五星星我都唔知點解會攞到嘅係咪？咁難處喺邊度咧？我哋睇翻嗱，我一份好詳細嘅資料點解咧？我最初後生講我講嗰陣，我應該點講半小時我搞唔掂，我不如啲嘢寫晒佢啦。咁大概我都講一講啦。一份佢嘅閱讀要當兩個部分係咪？一部分叫做有得讀嘅。第一學生同我講：你啲文言文係外語嚟㗎嘛，仲難睇過英文。有冇背啊？背晒啦。背咗唔記得喎，老師。我真係背喎，默完書咧100分，一個禮拜之後咧，我默唔到一本出嚟。咁考試唔考默書啊嘛？你又叫我背，你記得點算咧？我入邊有方法，佢考嚟考下幾樣嘢啫，內容、寫作技巧、結構。唔該，你做個樹表出嚟，點做啊？我個呢份嘢裏邊講咗啦，論人論孝論君子，散到不得了，點記咧？咪做個表，個表我做喎，唔係你做喎。我做我梗係自己記得啦，我做嗰個，你做嗰個你要自己先至記得嘅。你翻去做，呢2個禮拜你足夠，自己做。點做咧？咁呢度有講。另外嗰啲閱讀理解後邊嗰啲冇得讀嘅噃，我有得讀。點解有得讀啊？有啲嘢要讀嘅喎。英文老師又講 metaphor 係咪？比喻。比喻裏邊你中文仲麻煩，而家問你明喻、暗喻、借喻，仲係咪？咩叫象徵添係咪？呢啲嘢唔係初中教過咩？初中教過，我俾翻晒你啦，所以我又得撈咧。一路教都永遠都有得教係咪？唔記得晒，唔該你溫溫佢啦。出邊都大把呢啲咁嘅類似嘅書，啲文講一啲寫作技巧嘅書，問一問啦。仲有喎，寫抒情文、議論文、描寫文有啲咩寫作方法？起碼知道寫方向名講乜嘢係咪？佢問㗎嘛，呢啲嘢仲可以轉移到，轉移好似嗰啲好高級嘅技巧，咁你應該係識轉移喎，轉移到你嘅寫作作文裏面啲係咪？嗱，原來有得讀嘅係咪？仲有啲嘢原來可能中英文係相通嘅，你睇份卷，佢有好多條題目㗎嘛，第一題至到譬如第30題。你閱讀理解卷第一題至30題，佢問嗰陣其實係有次序問嘅係咪？第一篇你冇睇過嘅閱讀材料，首先再問嘅，通常第一段啲嘢啦，係問得好 concrete 嘅，甚至係揾嚟 MC 俾你嘅係咪？問到最後尾第30題咧就問你幫我總結晒全篇嘅內容，甚至佢評價寫得好唔好嘛？我唔知點搞喎。我哋前面做咗1至29題。由第一段去最尾嗰段問得咁細緻嘅嘢，最後尾叫你總結一題，你咪睇翻你前面做個答案啦係嘛？你話咦，我所去做總結做綜合嗰陣，同我前面所答嘅答案係唔一致嘅喎。咁即係話，一係你前面啲嘢錯，一係就係你現在根本就你唔知道前面答緊啲乜嘢，答啱咗都好係咪？咁就係話你答題目嗰陣係應該盡量跟住個次序。嗱，呢啲細節嘢我唔講，其實英文老師都略略嘅掂到係咪？好啦，我攞第2份卷，未完啦，我仲有卷，跟住講呢個啊，講作文同埋嗰個實用文。實用文就好似我會考英文都好似有考過咁嘢，呢個現在英文有冇考啊？有啲類似嘅係咪？有冇叫做 data file 係咪？你個資料點用啊？
評局就話對中文新聞嚟講，嗰啲資料咧你可以用，可以唔用。理論上乜嘢叫佢話只要用得就可以用，咁乜嘢叫做用得，乜嘢叫唔用得咧？從道理上講，佢哋題目叫你做啲乜嘢你就明啦，係咪？但我就話啦，題目裏邊啊，我仲有一樣嘢，我有啲反叛性，成日同我啲同學甚至啲老師去拗撬，我唔係好中意攞啲學生攞著 marking scheme 嚟讀。點解 marking scheme？ 我話你讀 marking scheme 冇問題，你同我報本 marking scheme 做乜咧？點解？入到市場上邊，我去考可以報 DSE 喎，我有資格報喎。我報下 DSE 由中英文數全部報晒啊！我入到市場嗰陣，我點知道個 marking scheme 點寫嘅先？而且我一定相信佢 draft 份卷嗰陣就諗過個 marking scheme， 但係唔會俾我哋呢啲人知，唔會俾你哋知。我知道係唔會講，甚至講大話唔知係咪？仲有喎，我睇咗你份卷，有啲嘢 marking scheme 係冇包含到要俾嘅咧。我理論上一個負責嘅考評局嘅人咧，應該再睇過啲嘢係咪？所以你同我都唔知你現在嗰條題目嘅 marking scheme 係點樣。好啦，翻你個問題，你叫我實用文，你俾嗰啲所謂 data file 嗰啲資料，我究竟用唔用得？我要睇呢條題詞。我諗到嘅用得嘅嘢就應該全部用晒，係咪？甚至舉例，我諗考評局冇咁差嘅，不過有冇咁差？我話有嘅，不過我唔會講啊，咁講係有得罪人。你原本某個資料認為多餘嘅，但係我條題目解得出，我用得到，你要俾我嘅係咪？所以理論上嗰啲資料要用晒，但係用晒一陣有個矛盾地方就係、你有字數限制喎。咁點做法咧？我諗其中一個好嘅方法就係、你點樣分？你睇翻學友社裏邊，今年如果你參加過模擬試啦，係咪？佢實用文裏邊有個評分表格嘅。嗰個評分表格我唔知你識唔識睇。你有時覺得好多餘嘅喎。佢話你應該抄死呢啲嘢，但係引申嗰陣咧，嗰啲嘢會落翻喺引申説明度係咪？你要抄寫呢啲嘢，你要引申説明呢啲嘢。咁我可唔可以一段係抄寫，第二段引申？理論上冇問題嘅。如果你字數夠嘅話，即係佢冇字數限制。但係我既然又要引申又要抄寫，我唔一句説話裏邊又引申又抄寫咧，你得嘅話咪慳咗字咯。你得嘅話咪慳咗字數，你咪唔超標咯。咁你咪5星星份卷咯。雖然5星星份卷都未必做到咁高水準可以係咪？但係理論上係咁噶嘛。好啦，咁啊呢個實用文裏邊嘅問題，作文大件事啦。啲作文啲學生話，就算我覺得自己中文唔錯，我閱讀理解 OK， 但係作文嗰陣咧，一般嘅老師，就算我都會覺得咁，最初就係會講作文就係你講你嘅啫，我評分好難有準則嘅。評分最多作文最難嘅積分最多係內容部分，各言其事啦。你話咁樣解，我話咁樣解，我話唔係。依家嘅作文題目個內容係捉得好緊，有2條線好重要嘅，就係、你大致切到個題目，你唔離題，你係4分，最多4分，10分滿分4分係合格分數。如果你要寫到佢盡晒，完全好貼題，捉到佢意思嘅話，你可能會攞到7分，係咪？係咪？大部分嘅同學就係4、5、6之間游走，上唔到7。內容7分大致應該係5，一定上到 level 5內容裏邊。係5星定5星星咧？如果只係7咧，就可能問少少5星星，係有機會5星添，係咪？係嘛？我仲有個結構分係同個內容分係孖住上嘅。最多爭一個 grade 咩意思啊？你內容係7分咧，你嘅結構最多係5嘅啫，可能係3添，係咪？可以上下一個 grade 大致係咁，你嘅結構分個表達分係咩分咧？我今年睇翻啲老師去評卷，有啲疑問嘅。
你嗰個唔係叫文句分，叫表達分係嘛？表達同文句有冇分別啊？係相干嘅喎，但係唔完全一樣嘅。我真係見到啲學生好出色。我睇過校舍裏邊啲，因為你哋有百幾間校咁多卷，我抽啲嚟睇，哇！啲真係睇到老師評分評得好高，睇佢對嗰個表達分佢俾到好高。我再睇下佢文句，我平心而論，喂，我死人都話我而家寫得好過佢啦。但我中學年代，甚至係大學嘅年代，大一、大二，我未必寫得好多過呢個同學，甚至啲同學應該寫得比我更好。於是咁老師俾佢8分9分，用8分9分俾我話俾你聽，你哋見唔到，我見過係咪103分咁低㗎？就問我見過101分嘅卷，係可以全部10分俾晒嘅，扣咗2分係錯別字分。唔俾錯別字分應該係冇扣，係唔俾係咪？係嘛 ？OK。咁俾8分9分有乜問題啊？好似我咁自大嘅人，佢寫得好過我喎，都唔俾8分9分，俾10分得啦。但我唔值，唔值咩？佢扣題唔緊，我任你舌燦蓮花，你扣題唔緊，你表達做唔到啲嘢。我現在用到駢四藝六講得好精彩嘅中文，但我講唔緊嘅離開咗呢個考試，我都係廢噏嘅啫。用你哋習慣嘅講法係嘛？我要表達合情合理先得㗎嘛。所以我最多如果俾我去俾嘅話，我俾你寫得咁好，你俾翻我俾你7分，7分係好嘅分數嚟㗎係嘛？喂，仲有喎，我想衰啲，我點知你篇文係背翻嚟嘅？寫得咁好。回翻嚟好似認到啲題目，但係認唔晒。我合理懷疑，不疑點歸於被告。我表達分都俾7分你，我唔算好緊啫係嘛？你明我講乜嘢？明喎，未完。好啦，我應該翻呢個啦。頭先咧就將我講嘅説話全部喺晒度，教你點樣由準備嘅考試。我呢度講嘅嘢咧，你應該3個禮拜甚至2個禮拜，你做經理做得到嘅。我先要保留。我嗰啲範文我從來都冇背過，一篇都冇背過。咁你2個禮拜就唔好啦。你真係做唔切嘅係咪？我諗唔會啦，係咪？所以2個禮拜到3個禮拜，你做到晒啲嘢，準備一堆市場裏邊，你點揀題目？甚至講到你要點準備你啲文句都講埋，係咪？我唔係講笑喎。我監考就試過有同學舉手問我借筆，我又會借俾佢。我公開試有兩緊學校裏邊，咁所以如果你發覺有爭咧，佢有啲文句度，你可以舉手嚟攞。咁啲文句點準備？你準備啲咩文句都細緻講晒係咪？講晒係咪？咁就唔再講啦，因為其實11張紙我點講晒咧？我翻轉頭，我整個文字體係我啲老土人嘅作法，我啲古老人嘅講法。呢個文字題咧，咁呢啲全部都文字係中文，唔係呢啲係中文嚟㗎啦。唔係話中文卷入邊有啲見到 A B C D 嗰啲係唔係中文嚟㗎啦？但係都係文字啦，係咪？咁我文字體咩意思咧？其實答 MC 我唔算係，你揀你剔嗰啲咧唔算係。我要你用你自己嘅文字，似乎用自己嘅文字去答，無論長短嘅呢個文字題。所以作文係文字題。喺閱讀理解裏邊有啲短答問，叫你綜合下講一講呢篇文章個主旨，嗰啲叫做文字題係咪？嗰啲係最攞命嘅係嘛？係嘛？有 MC 答，我真係睇得篇文或者估得到佢講乜嘢。你 A、B、C、D 起碼我有2個 A 同 D 唔係啊，有 B、C 我2揀1會中㗎嘛。但係文字題我明我明喎，真係識㗎喎，我寫出嚟佢係4分題。老師你好衰喎，4分題你通常都俾2分1分，點解？佢喺邊度啲分數？會唔會咁啊？咁因為我姓劉，你就鬧我劉老師啦。嗰個老師個梗係姓陳，你就鬧陳老師啦，係咪？係咪？咁我依家就處理呢啲嘢。我講點處理呢啲嘢？我乜都唔講，我先講晒，背後講翻，你要點處理啫？第一樣審題，考乜嘢都審題啦，考數都審題，我諗要啦，考 Cam 都審題啦，係咪？
考 econ 都要㗎啦。但係審題呢個詞大家都識㗎啦，不過唔知點審啫嘛。我就話唔該你揾晒嗰啲關鍵字眼做晒定義。哇！老師做定義咪大件事，我揾張紙搏命嘅寫晒 definition， 我已經唔使答題目咯喎。一眼望落去都唔好一眼望落去，一眼望落去明嘅，你都諗轉下，究竟係咪真係問緊呢個意思 ？OK 嘅你就搞掂。如果嗰個唔 OK 喎，有啲好麻煩，我真係要諗清楚佢講乜嘢咧。其實你可以揾張紙，用你自己嘅字眼、方法、符號，你記得嗰個字眼係講呢樣嘢得。但係你真係要揾清個關鍵字詞嘅意思。咁講法好空洞啦，再舉啦。由關鍵字詞揾出嗰邊問題，嗰個問題究竟佢要問你乜嘢關鍵嘅內容，由字詞綜合晒詞之後，諗下究竟佢想問你啲咩內容。好啦，咁你要動筆喎，呢係審題啫嘛。呢度前面話點樣動筆咧？前面你可能都動過啲筆㗎，你可能寫低個 definition 啦，寫低其實問緊三樣嘢啦。我有啲同事會向我投訴嘅，我好少教低班，因為就臨退休之前會教一班咁上下啦，因為佢話你教完啲學生好難頂喎。我話點難頂啊？我出條問題問佢，我未問佢就問翻我，呢個問題問咗三樣嘢，你想問乜嘢？如果你由我答，你即係問乜樣嘢？我問三樣嘢，我不如我解個最簡單我答咗佢算啦。我啲同事話：我講完俾學生教得就係咁。咁我就問啦，咁你問題係咪可以問三樣嘢？佢話：我冇諗過先清楚。咁你就出。咁當然個態度唔好啦。嗰個你學生，喂老師，你問錯題目，你問三樣嘢想問乜嘢？梗係唔得啦，係咪？請問你嗰個問題究竟你想問邊樣嘢咧？我睇到有三樣嘢係咪？嗱，呢個開玩笑，但係你真係要做呢樣嘢嘅係，所以審題之前你都係動緊筆，諗完之後你動筆就要寫咯，係咪？寫就要諗下結構點樣，寫之前你要諗清個結構點樣，一個原則。佢要問你嘅嘢，你要答嘅嘢就寫；佢冇問你唔要答嘅嘢就盡量唔好寫。用篇幅計。我過長嘅嘢係最中意啦，寫作文要寫古仔啊！我冇俾你唔寫古仔啊！我當年考我啲英文麻麻地嘅真係，老實講。當年我考會考入大學，考英文作文最好嘅寫古仔㗎啦，因為佢吹咗嘛，啲字任我玩係咪？咁啊冇咁難，但係點知原來寫古仔有好多方法嘅都。如果我知咧，應該當時我啲英文作文成績好多。寫咁鬼多背景把鬼咩？係嘛？你古仔係要突出個主題㗎嘛？你寫咁多個背景把鬼咩？對唔住，我平時講嘢唔會用啲咁，我會覺得有啲近乎唔夠斯文嘅字眼，因為中文老師唔係咁嘛。但係你哋會咁諗㗎係咪？不如用翻你哋嘅語言啦。咁你個動筆嗰陣嘅結構就係記住你要。嗰篇文章內容嘅關鍵地方，個篇幅個內容用絕大部分都係寫嗰啲嘢，個結構係用嗰啲嘢砌出嚟嘅，係咪？第三，仲有一個關鍵，尤其作文題目睇短文題都要喎。第一段，好精簡嘅文字將條題目抄一次咧。我都接受嘅，不過呢個係一個唔好嘅方法，講白啲一個愚蠢嘅方法。但係愚蠢做咗，好過唔做係咪？但係其實我唔係要你咁做，我要用精簡嘅文字，將嗰條題目嘅要點喺第一段就點出嚟。哇！老師咁講，我真係唔知你做乜，不如就落下邊啦。呢個係今年校寫作文題目。啲關鍵字喺邊度啊？好關鍵嘅喎，係今日發生嘅係咪？你嘅背景講埋前幾日做乜鬼？講少聲冇所謂，你擺嚟做乜？5分鐘啦，一件事係咪？令我明白到原來傳統文化係咁重要。
咁即係話我本來就唔明白傳統文化傳承係重要嘅，係咪？我本來就唔明白嘅，我今日呢嘢令我明白係咪？英文老師講啦，呢個要做比較嘅 before and after 嘅係咪？個轉變關鍵喺邊度？你作古仔個篇幅應該寫喺嗰個令你嗰個古仔令你轉變嘅關鍵嗰度係咪？你仲寫其他咁多無謂嘢做乜嘢啊？係咪？你嘅結構就多諗呢啲嘢，佢冇關你，你唔寫都得㗎，係咪？係咪？好啦，呢條就錢嘅喎，我快啊，得5分鐘，我快啊，得5分鐘，我唔想大家想食飯。好，第一段説話我做乜嘢咧？你睇下，呢個有學生我喺班房裏邊啲學生咧就好中意玩同我挑戰嘅。我話㗎，你不如第一段裏邊你用最多50個字，將佢你用自己文字嗰個題目寫出嚟啊！佢話你點真係做得到咧？我話得，如果唔係你即刻再俾個題目我試下寫咁，係寫得到嘅。挑完戰之後，我以為寫佢寫到，你睇下我咁寫得唔得？寫晒啦，邊隻加咗啦？孝義嘅自覺要認同啲傳統文化，要更易傳承，係咪講㗎？點解重要啊？有效果㗎嘛，個傳承嘅作用係咪？我係咪呢個將條題目要我寫嘅嘢隱藏咗嘅嘢，呢度我都寫埋出嚟，係我作落去嘅。sorry， 呢度。對唔住啊，即係唔得啊！呢個我明白到嗰個傳承重要係嘛？點解重要係咁樣係咪？係咪？呢個係我題目冇寫，但係我係因為佢要題目要我寫出呢樣嘢，我準備寫呢樣嘢係咪？記唔記？話俾個改卷老師聽。你唔好話我離題啊！題目最深層次嘅我都睇到啊，我俾你睇啊。第二狀就係我自己都睇到啊。點解？考試有啲叫做考試灣，上堂做戲做舞同埋劇嘅叫台灣。我而家都唔知係咪有台灣係咪？寫唔知自己寫乜嘅係咪？你第一段自己睇到咯，一路你望翻你自己寫乜嘢。所以第一段要做呢啲嘢，就算你答短題目，其實你都要做呢樣嘢。好啦，我就再嚟深啲咯喎。呢條題目講關鍵字詞，呢條題目比頭先嗰題仲難做。點難啊？我冇時間啊！失去的永遠不會比你現在手中擁有的多。嗰個你係指邊個啊？係指你，係指你，係指你。冇實指邊個你係咪？呢個你係唔係指某一個人嘅你？係指一般人係咪？如果你搞清呢個關鍵詞，你有諗過嘅話，你就唔會作到一啲咁嘅文。我呢次考試失敗，不過我發覺由呢件事考試失敗，阿媽媽都咁錫我。呢個母愛比失敗呢個失敗更加重要。我哋手上擁有母愛，比我失去呢個失敗都會多好多嘅。咁你啫，如果而家有孤兒我唔係咒啊，真係有啊嘛。孤兒難產媽媽，佢冇母愛咁點算啊？而家仲有喎，呢啲套路個個都係咁寫古仔。你唔係母愛就父愛，唔係父愛咧就朋友之愛，再唔係咧就失敗乃成功之母，有冇錯啊？冇錯，你個個都咁寫，你內容有乜嘢突破？其中一點最重要就係、個個都咁寫就唔該你，一係就唔好咁寫，不過唔係咁寫，我又諗唔到點寫喎。你改變少少係咪？點改？你自己度，呢個係5星星嘅度橋嘅方法。就教你唔到咯，不過你真係你第一下諗到個個都係咁寫咧，其實你就唔應該咁寫。咁
唔應該唔係唔可以，又我淨係不求有功，但求無過，我老實晒啦，我考試過關 OK。不過你唔好諗住攞五星星喎，你五星都可能冇係咪？你五都未必有係咪？你文句表達夠翻你咯。所以個理字係關鍵詞嘅係咪？仲有喎，多真係可以講多咩？多係 quantity 嘅係嘛？數量嘅。喂，咁呢科文科嚟㗎嘛？我而家唔係教緊 physics 㗎嘛？因為多其實係一種誇張嘅表達方法嚟㗎嘛，係嘛？好啦，係啊，呢個就咁樣做啦，點做咧？英文望上去，我冇話你唔可以寫古仔，唔可以寫啲抒情文，但係你呢句説話失去的永遠不會比現實所擁有的多。你有立場，你可以贊成，可以反對咪？一定有啲理由喺度嘅咪？你可唔可以抒情為主係若得，但一定有咗立場理由先嘅咪？好啦，你講即係咯。你叫係咁嘅係咪？我哋快我唔夠時間，望㗎啦。永遠有永恆意思，但係呢度咧應該可能唔止，一定係咁係咪？好多係可能重要嘅意思係嘛？唔係，你都係拆唔到出嚟㗎。冇愛點樣同你失敗做比較啫？都唔同類點解你可以數量比較係咪？係咪？冇一定要你贊成佢個問題㗎喎，佢冇叫你贊成我，以為問題啫嘛，即係咁講啫嘛。我叫你歌頌我林鄭老師係偉大啲人物，我反對佢，以為係佢黐線嘅係咪？係可以㗎嘛？係咪？睇到喎，明啦？係咪？好啦，所以我話所有嘅嘢回歸基本道好簡單，你唔諗清楚啲關鍵字詞，你就唔知佢想問乜嘢。諗清楚關鍵字嘅定義，你哋綜合未落筆之前，諗下成條題目，你搞掂晒嗰件事啦。究竟佢想你寫啲乜嘢係咪？俾條題目你，究竟你寫啲乜嘢，然後先做㗎。最後尾要做嘅話，我為咗要自己保險，又要我想問一句，我想問我嘅挑戰，陶老師劉老師，你過馬路睇紅燈，見到紅燈就唔過，見到綠燈就過啊？你係咪100%保證見到綠燈就安全，咗紅燈就危險啊？梗係唔係啦？但係你冇理由唔跟紅綠燈指示過啊？係咪？等於佢哋有啲我呢個細路刁鑽古怪，佢話：喂，阿劉老師，你教我捉啲定義捉到咁緊，然後再猜想，好合理推想佢想問乜，會唔會佢用一個好中意嘅咁樣寫中文，會唔會過度解讀啊？哦，會有可能。咁點啊？咁你可以唔小心嚴格地過度解讀條題目咩？你可以唔咁做咩？你唯一入到市場，你要寫啲乜嘢就係根據你題目裏邊好細緻一絲不苟，我唔用過度喎。其實呢個係着色詞語啫。我就話自己意志堅定，你就話我stubborn嘅係咪？係嘛？個感情色彩嚟啫。究竟係咪過度解讀我唔講，不如調翻轉講，我係一絲不苟就知道你嘅題目點講。就佢哋 marketing 會諗到咁細緻，唔係咁點啊？你睇過 marketing 嘛？你考慮先翻嚟我講，所以一定要諗。有先動物，動筆裏邊第一段係保障你自己嘅，話俾個評卷老師聽，我點正確地理解你問乜，我跟住就要寫呢啲嘢，然後再提醒自己，我所有嘅嘢都跟住去發揮。作文如是，你答嗰啲閱讀理解嘅文字題如是，不過唔使咁複雜啫嘛，係嘛？喂，翻轉頭喎，佢問你個象徵作係乜嘢，你連象徵都唔識解就死啊，係咪？所以你哋要睇書啊，不可以睇呢啲書。好啦，咁就
都過晒時間啦，大家好攰啊！咁希望係衷心嘅，希望你個個都會根據你自己嘅努力，一分耕耘可一分收穫啦。1分耕耘2分收穫啦，好唔好？